迎嚟到高高 yen 呢個 channel。用1000 yen 買咗酒店嘅早餐券，不過就唔係咁多選擇啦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拖埋行李行出去秋田站，乘搭 JR 嘅澳羽本線特急去弘前站，車程大概係2個鐘。嚟到弘前站，本來諗住喺車站嘅 lock 架放低行李之後，我哋就去弘前城。點知道所有 lock 架都 full 晒，咁我唯有去按內所問下，一般佢哋都會有寄存服務。不過好唔好彩，連佢哋嘅寄存服務都已經滿晒額啦。職員都同我講，弘前城隔籬嘅觀光館都會有 lock 架嘅，不過都唔想搏啦。索性搭多程車去我哋今晚住嘅酒店，而我哋今晚住嘅酒店係喺五所川原，大概要9個字到嘅車程。出咗五所川原站，都係行4分鐘到嘅路程就去到酒店，而且酒店非常之好，未夠3點已經可以交到房俾我。低咗行李，食咗少少嘢，我哋就搭返車出去弘前。弘前站對出嘅巴士站，我哋可以搭循環巴士去到弘前城，每程都係100 yen。一落車已經見到城嘅周邊開滿咗好靚嘅櫻花，行去吸100名城嘅印章，就可以一邊慢慢欣賞啦。100名城嘅印章就喺弘前城嘅情報館，等我哋吸完印之後，再行下其他地方。
下櫻花祭嘅攤檔，又食下嘢咁，好快就嚟到夜晚啦。而雲前城嘅夜鶯都係好出名噶，記得要睇埋先走啊！今日可以睇到咁靚嘅櫻花，真係好開心。希望嚟緊嘅行程會見到更多更靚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到呢度為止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